爭少少我就可以一桿入洞噶啦。你坐喺嗰度做乜嘢啊？我已經買咗啦。有冇搞錯啊？頭先唔係咁多，你做咩轉台詞？唉，講馬太叫我嚟呢度，咁出咗 lift 之後行左定係行右先得㗎？你都同我講先得，我而家點啫？我而家去邊點請好咧？直行啦，呢度係一火一梯㗎。嚇！你個姿勢使唔使咁有氣勢啊？坐得廳嘅正中間呢一邊就係 open kitchen， 再加一個飯廳。呢度中間就係一張咁大嘅 sofa， 而呢一邊又係設計好靚嘅背景，再加一個咁無敵嘅露台。你玩晒啦呢間屋！時間嘅關係，我已經買咗啦。呢一間大宅除咗有超級無倫勁爆靚嘅主人房之外，仲有3間客房、1間阿姨房，全部都有獨立廁所，各有各空間，各自各精彩。你signature係咩啊？唔好漏咗呢一個私人泳池啊！一伙人一個泳池，我覺得係15至20左右10零20米啦，就足以你喺度游個奧運㗎啦已經。我哋有住過嗰啲 villa，邊有咁大啊？適合一家大細咁樣咯。咁個景望出去，就算唔係游，浸下水，做下啲健體操，哇！真係無敵。整咩食好咧？好似南瓜湯又幾好。呢間屋我哋嘅咩？頭先咪話俾你聽，我買咗咯。電器啊，呢啲櫃啊，係咪全部你揾人嚟整啊，鑲上去㗎？梗係唔係啦，買嗰陣時包埋㗎啦，收樓標準啊。唔係咁靚啊話，冇花冇假，你眼見到嘅櫃桶全部都係發展商包埋。咁我梗係要預備定佢哋今晚嚟飲南瓜湯之後咧，就仲有呢啲紅酒啦。你再咁講，我真係開始相信你㗎咯喎。信啦。設計真係好有心思啊！你見到開放式廚房同餐台係連埋一齊。另外，你係煮緊餸嘅時候係可以直望全個廳望晒，直接見到游泳池啦，見到客廳啦、飯廳啦、中間睇電視嘅地方啦，所有朋友都可以睇住你喺度整嘢食嘅。我想講下呢啲花，佢咧會自動感應到嘅乾濕度，跟住就會自動噴水㗎啦。呢一個咁霸氣嘅露台，採光度十足，直角形設計，直通私人泳池。無論你行去左邊或者行去右邊，都可以享受無敵嘅美景，真係好正啊！如果你都想好似呢位姐姐咁樣咁悠閒，住咁大間屋之餘又唔使打掃，又有時間泡下茶，你就需要請一個姐姐咯。呢個姐姐可以係印尼，可以係菲律賓，咩國籍唔緊要，最緊要就係佢間阿姨房。嗱，呢間阿姨房嘅設計好特別嘅，佢有道後門係通去另外一部 lift， 亦都係通去另外一個單位嘅阿姨房，所以兩個阿姨可以多多溝通下清潔嘅技巧啊、廚藝啊等等。而且女傭每一次出入都唔一定要經過大廳，咁就俾到僱主或者佢自己都更多私人空間啦。房入邊有廁所、有窗戶，房間亦都有窗戶，採光度十足，空氣流通。呢一個咁貼心嘅設計，對於女傭嚟講都係一份好大嘅尊重啦。哇！主人房呢組咁大咁靚嘅櫃，會唔會一早做定入伙嗰陣時勾爛晒啊？放心啦，正式入住之前先會安上去，安排夠細心。廁所都劏開咗2格啊，一邊係坐廁，另外一邊係沖涼房。如果我屋企個廁所都有2個洗面盆，我就唔使同港馬太爭啦。再配合埋呢個浴缸，我都好想要啊，因為我而家住嗰度係冇㗎。雖然只要有夢想，凡事可成真，但似乎唔係今日喎。港馬太醒啦，發完夢未啊？走啦，我哋睇完示範單位啦。嚇！示範單位？屋入邊嘅設施當然重要，但係附近嘅配套都唔可以忽略。呢一個商場就有銀行、超市同埋食店，為住客提供服務。我哋認識嘅 KK 一般都係便利店，細細間，只係得少少嘢賣。而呢一間 KK 就唔同啦，佢入邊係會有晒你生活所需嘅一切物品供應，就唔係淨係賣下杯麵啊、汽水啊、啤酒啊、雪糕咁簡單啊。就咁睇落，應該同你平時見到嘅 KK 有好大分別。
因為呢間嘅面積真係大好多㗎。帶你睇下部分嘅貨品啦，有即食麵，有煮食用嘅油、鹼粉、貓糧、廁紙、米，仲有咖啡粉。當然凍肉都唔少得啦，咖啡機都有。如果唔想煮，落街食有冇選擇呢？有，帶你去睇。另外，如果你想要室內裝修設計啊、維修啊、買下家私啊，呢度都有選擇嘅，帶你去睇埋。頭先商場入邊嘅 KK 超市滿足唔到你需要，你咪過嚟呢間睇下咯。呢度主要賣各式各樣嘅雜貨，而且新鮮蔬菜都有㗎。我哋今次嚟到並唔係就咁睇下示範單位就走嘅，我哋真係想喺度住下，感受下呢個社區嘅氣氛，欣賞下美景。而家先去酒店攞房休息一陣，先至再出去 check in 先。入住嘅時候已經俾大堂嘅高爾夫球風籠罩住。因為呢度擁有2個18洞嘅球場，好多人都慕名而嚟打波㗎。搞掂啦，而家上房先。我哋係住7樓，等開門。有2間房，雖然我哋3個人，但係空間就大好多啦。上到嚟，哇，咁靚嘅，係一個 open area 嚟嘅喎。哇，真係有晒植物喺每一層嘅喎。我哋嚟之前呢，我睇過少少資料話佢個概念係每一層。每一個單位都要有所有嘅植物喺牆身，果然係全部係咁樣，好靚喎！真係。喂，講馬太，左邊係高球場啊！你睇下幾靚。哇，好靚喎，真係。同埋好通風啊！呢度。想像唔到㗎，因為喺冷氣地方咧，諗住進入都係啲冷氣地方，一出嚟就係見到植物。係咯，我覺得呢個設計好喎。如果佢就咁包住晒話，又一出 lift 已經有冷氣，我反而覺得唔好。好 resort feel。係啦，高球場係。冇冷氣㗎，去啦！到咗我哋間房7045，嚟一個。我即刻除鞋，我淨係呢個服務我已經好 like 啦。哦，係喎，好啦，正式入到嚟，由頂落到底，超過2米高嘅鏡，咁即係話你有幾高都唔會有任何咩問題啦。入喺度。跟住左邊就係廁所啦，見到有個大浴缸先。鵝蛋型㗎。鵝蛋型係喎，呢個浴缸咧就好啱我嘅，因為我住嗰度係冇浴缸嘅，所以有時咧身痛啊、腳痛啊、背痛嗰啲想浸下熱水舒緩下係冇嘅，今晚就有一個好機會啦。企缸，閂好晒門，都係鵝蛋型設計嘅企缸。係啊，就唔怕話滲水出嚟啊。因為有隻門，通常咧好多酒店都冇呢隻門。好，出去房睇下先。成個 design 咧都係木嘅，係比較高級啲咁樣咯。呢度有個衣櫃啦，打開個衣櫃睇下都好喎。咁大個，有條鹹魚咧，咁高個衣櫃嘅，好靚喎！哇，好齊全啊！燙斗、夾萬、燙衫板，仲有浴衣。跟住我想講下呢盞燈啊，咁得意嘅。打高球喺度，係喎。外係有一張寫字台啦，帶 notebook嚟啊，你想係做下嘢啊都可以嘅。出邊露台望下風景先。哇！呢張凳應該好舒服啊。一望無際啊！呢度就係高球場啦，出邊望出去。哇！好多 golf 車。跟住就係佢哋嘅設計，全部都係用綠色植物去包圍住，全間都好有度假 feel， 好靚。送你4個字。咩啊？洗滌心靈。喺酒店休息完之後，我哋就坐佢隨時都可以招手上落嘅高球車，去到售樓處嗰度參觀一下。參觀完之後，我哋就去咗 Water Park， 又睇下風景先。呢度係 Forest City 嘅 Water Park， 全部你眼見到嘅地方都係住客可以用之餘，外來嘅區外人都可以用嘅。點解呢？我覺得有2個好處嘅。第一就係人氣多啲先啦。第二就係俾多啲人認識下 Forest City 呢個地方啊嘛。如果你淨係住客嘅話，你靠口講口傳咁冇咁多人可以感受到噶嘛。
好啦，呢度見到個泳池嘅，我頭先睇過啲水咧係好乾淨嘅，你可以過嚟睇下。好明顯唔係即係日久失修啊，或者求其保養嘅。你會見到水池係唔會有樹葉啦，因為好多地方咧，你會見到嗰啲生晒青苔啊，樹葉沉晒底啊，好多垃雜嘅嘢啊，係啦，甩咗嚿磚。呢度係真係冇嘅，保養得好好。同埋你睇下嗰啲涼亭咧，通常我哋去大馬咧見到呢啲涼亭，嗰啲葉都已經冇咗一半㗎啦，喺個頂嗰度，跟住啲樹咧已經枯晒，呢度全部都係唔會見到，保養係好好嘅。好啦，跟住咧就兜去出邊。其實出邊咧係沙灘嚟嘅，係一個人造沙灘啦。當然，因為呢度全部都係填海填出嚟噶嘛。好，跟住我嚟講森林、講環保嘅地方啦。咁所以咧，佢喺區入邊用嘅高爾夫球車車啲住客去每一個地點嘅位咧，都係用電車嘅，即係叉電嘅。咁前邊你見到嗰一啲咧，都係電動車嚟嘅。好悠閒喎，見到有人拖狗。其實真係整個區域係好悠閒。咁入邊就係有 duty free shop 啦，即係所以你喺呢度買啤酒啊，落嚟呢度傾偈啊、飲酒啊，係一個好適合嘅地方嚟嘅。我講咗好多次都係咁講，係打理得好好，真係打理得好好，全部都係你見到係花咗好多人力、好多心機管理，你先可以咁樣嘅。如果唔係，全部都冧晒呢一早。嗰啲人話鬼城死城啊嘛，邊度係咧？我唔覺喎。哇！呢度因為係公用啊，所以咧見到好多外來人。係咯，咁呢啲又係鬼嚟嘅咩？鬼城人嚟噶嘛，全部都點會係鬼城啊？嗱，望下出邊沙灘，其實一家大細喺度玩啊，好多人，環境好好嘅。如果住 JB 嘅朋友啦，放假冇嘢做，咪揸架車入嚟。我覺得係一個足以玩一日好休閒嘅地方，係絕對可以嘅，因為全開放㗎嘛，又冇入場費，又唔係好似嗰啲咩水上樂園啊、咩公園啊，全部收你幾百蚊咁樣，幾多鬼城喎！老實講，我初頭睇好多網上嘅報道啦，甚至好多 YouTuber 啦拍到入到嚟咧，真係好陰森恐怖。講真，我嚟之前咧，我都有少少打過突，但係嚟到之後發現聽咧就不如自己睇，唔好靠隻耳仔，靠對眼。你而家靠對眼，我就見到好多人啦。如果你見唔到咧，可能係你隻眼要驗啦。我都見到啊！你都見到有人啊，嗬？仲要好多下添啊！好，出嚟沙灘睇下，影下個沙灘幾多人？出嚟睇下，何來荒廢啊！而家係6點鐘，好舒服嘅時候。海風吹埋嚟，好涼爽。你兜一個少少嘅圈，由左至右俾人哋睇下幾多人喺度。我相信越嚟越多人㗎啦。可能有啲朋友咧睇住我呢段片咧，又話：哇，我都想又揸車過嚟望下。哇，係啊，係真係會有機會越嚟越多人嘅，因為大家慢慢開放啦嘛，其他嘅地方又可以飛過嚟，又發現原來嗰啲好多話呢度荒廢咗啊，全部都係假嘅時候咧，就慢慢就會多人啦。所以我頭先見到好多商鋪咧，其實已經陸續開返。無疑喺疫情嘅時候係好多真係閂咗係真嘅，因為疫情唔好話呢度啦，其實好多地方都閂啦。你都接埋咗啦，冇錯啦，即係好正常嘅。但係而家開返，咪就係開返咯，咁咪又返嚟咯。你睇下環境幾好。對面係新加坡噃。有人玩嗰啲 ATV 啊，係咪啊？呢啲叫做係喎。嗱，有保安叔叔，你睇沙灘唔會話好多垃圾，一件兩件梗有㗎啦，即係可能有時吹咗出嚟，但係整體係好理想嘅，就係咁樣啦。大家有機會真係要嚟下。呢個咁靚嘅地方，梗係適合一家大細嚟玩啦。啊，講開小朋友，呢度又有冇學校呢？有嘅，呢度有一間美國排名好前嘅國際學校。過往好多佢哋嘅中學畢業生都俾世界知名嘅大學取錄㗎。如果你都有興趣送你嘅小朋友嚟讀書嘅話，就請你參考佢個網頁啦。夕陽無限好，只是近黃昏。等等先，黃昏之後會有夜景㗎嘛？我同港馬太就上咗去31樓呢個地方，欣賞 Forest City 嘅夜景，仲望埋去新加坡對岸添。晨早起床，清新開朗，
夜晚瞓得好冧，一覺瞓到大天光。喺啱啱瞓醒，蒙蒙查查，仍然係半夢半醒之間，擘大眼一見到呢個美景，100%醒晒。梳洗之後就走落去食翻個靚自助早餐。喺 Booking.com 入邊呢一個 Golf Hotel 有8.2分，我睇翻所有嘅指標幾乎都係8.5分以上，有啲直情係接近9分。用呢個咁客觀嘅數字就可以反映到住客住完之後係好滿意呢間酒店嘅。我就比較為食啦，所以港馬太就唔等我啦。佢話去周圍去行下，但係我揾唔到佢喎，佢究竟去咗邊啊？衰婆走咗去邊啊？你明知呢個 Forest City 咁大，你就唔好周圍行，同我一齊啦。喂，港馬太，你坐喺嗰度做乜嘢啊？我一早就嚟咗呢個 Canadian Tower 啦，你揾我唔到咩？你一早嚟，我嚟咗10次啦，不如你跟我嚟睇下有幾多嘢睇啦。我要睇靚嘢㗎。呢個就係跳舞房，再前邊呢，健身房，呢啲好多 condo 好多住宅都有，但係出邊呢一個 view 就唔係啦，跟我嚟睇下啦。呢個 view 我睇10次都係話嘅。噔，就係呢一度180度定係270度嘅無敵海景，對面就係新加坡啦。嚟過嚟呢個位，呢個位影先正啊！嗱，本身呢度係泳池嚟嘅，你係咪望出去好似個人就嚟跌落去咁啊？呢邊呢就係酒店啦 ，Forest City 啦，遠嗰度2棟呢就係佢哋嘅標誌性全海景嘅建築啦。對面就係新加坡啦，成個設計係非常靚，真係好正呢度。如果你攞住本書，攞住杯啤酒，攞住杯果汁坐喺度，你話係咪嘆好耐都得呢？我而家就試下喺度瞓下覺先。哎呀，哇，爽啊！除咗下邊有一個咁靚嘅海景之外，呢度如果你係招呼朋友啦，都有一個好正嘅宴會廳。嗱，呢一張咁大嘅台咧，就可以坐20人，入邊細啲都可以坐10個、12個。而個 view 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揚，有樓景有海景。我記得以前香港咧，我係住過有樓景又有海景。咁淨係齋海景，講真對我嚟講就好似真係齋咗啲咯。係喎，人哋話對住海景咧有個島啊，有啲樓啊係好啲喎。啱啦，我哋以前試過住嗰度咧，係全部都海，係真係冇咩睇，好比較悶嘅。係啊，得幾隻船咁啊，夜晚先有偶然有2眼燈。呢個就正啦，我唔識講，我淨係識話啫。聽個廚師喺度就當我係啦嚇，喺度整嘢食，跟住啲朋友咧，就喺度望住個海景，個廚師啊慘啲啦，要咁樣睇。但係你嗰啲朋友係咪好爽啊？一人即係你炒飯啊、蝦啊、海鮮啊咩都得啦。跟住啲朋友就坐喺度同你傾偈啊，圍住你話係咪一流呢？即係唔係誇張係真嘅。我即係以前香港啊或者馬來西亞呢度咧，都睇咗好多唔同 clubhouse 嘅呢一類型嘅嘢。呢度可以話係我記憶之中係最靚。呢個 clubhouse 冇得輸，真係好靚。睇完呢個咁靚嘅會所之後，我就坐車出發去做我人生第一次嘗試嘅事——打高球。嗱，我呢個係完全係新仔，除咗平時喺電視睇下啲咩世界賽嗰啲新聞報導呢，或者係本地嘅朋友介紹我去邊度打，甚至拉埋我去，我都係冇試過嘅。但係我今日可以嚟到呢一個 Forest City 嘅高球場入邊拍俾大家睇下，而家就直接入去佢哋2個18棟嘅高球場，睇下究竟係有幾靚。哇！望落去就咁呢個鏡頭，真係好似去咗沙漠咁喎。跟住咧就翻去綠洲啦，唔係海市蜃樓啊，隔離就係㗎啦，一邊沙漠一邊綠洲。肯定要紅啦！嘿，喂，第一次嚟到呢個 golf 場嘅草地啊，我覺得有少少興奮嘅感覺。梗係興奮啦！啲草咁靚，係有個好大嘅設計概念嘅，即係有綠洲啦，有呢個沙漠啦，又有湖啦。個設計師阿 Jack 同佢個仔真係好厲害。
哇，好似咧去咗沙漠，隔離有個綠洲咁樣啊！係啊，即係你又哇一路架車咧行入嚟，好寧靜嘅地方，好好。你如果喺 KL 做呢啲場咧，你總係出邊有啲車路啊，有啲高架，有啲 highway 喺你側邊 freeway 咧，呢度乜都冇，淨係聽到雀仔聲，又有科目多龍喺度行落條河嗰度游水，真係好正嘅感覺。呢個係一個 standard 18棟嘅一個高球場嚟㗎嘛。係咪一個場咁少啊？唔係啦，總共有2個場，同埋嚟緊仲有第3個場出現添。我哋啲朋友咧，其實都好中意打高爾夫。叫咗我哋好多次，有時話，不如去玩下啦。但係我哋都覺得，好似對呢樣嘢唔係好認識，跟住我哋就冇參與。但係我哋喺度嚟到嘅時候，一路坐住個巴士入嚟嘅時候咧，就覺得我哋開始明白點解啲人咁中意打高爾夫嘅。係因為你打完一個洞咧，你又可以用你嘅技術啦，可以去改善啦。跟住你打咗個波，你可以行過去啦，你可以坐車過去，成個環境全部都係綠色，好似去咗旅行咁嘅陰公。係啦，拍拖嘅可以談心啦，生意嘅可以傾啦，朋友嘅可以吹水啦。有恩怨咧，咪解決佢咯，喺呢度咁靚嘅環境，解決埋佢啦。係啊，或者你有機會咪嚟睇下咯。梗係要嚟啦，因為傳奇球場同埋由設計大師梁國坤先生創作嘅經典球場，兩個都一樣咁出色，大家又點可以錯過呢？喂，一嘢就嚟咗沙漠啦！哇，真係快喎！香港嘅高球場，香港地方咁細，真係要有翻啲斤兩先可以做到golf。有錢得唔得？其中一個條件啦。咁你同我就爭啲啦。第一個已經唔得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仲要人推薦啦。有啲應該係人嘅啲關係啦。第三樣嘢咧就係你過咗第一關、第二關，仲要排隊。嗱，呢啲資料咧都係以我哋淺薄嘅認識去話俾大家聽。好似香港咁樣啦，好似我啲朋友咧，佢哋都有玩 golf 嘅，不過咧就只可以限於喺練習場咯。即係起到一層一層一層，跟住對住出邊一個好大嘅位，打個波都唔知飛咗去邊嗰啲練習場咧。係啊，但係佢哋都話係好好玩㗎，何況係一個咁靚嘅環境。起身啦，喂！我唔想起身。我只可以用2個字嚟形容呢度嘅維修保養，就係無敵。講咗咁耐，係我港馬佬大顯身手嘅時候啦。嗱，我係咁以用幾分鐘，叫阿導師又係咁以指導下我，幫我打氣，1、2、3，一嘢，跟住咁樣少少，我就可以一杆入洞噶啦。而家我嚟到，梗係做埋最簡單嘅工作啦，但係又最艱巨嘅呢啲任務，就要將個波打落去。我其實咧之前如果唔係拍片嘅話咧，我就一隻手指尾就打落去噶啦。但係拍片，做翻整個動作啦嚇。係咁以一推就推落去。又似你，我唔信啲球唔入，我咁樣打。Yes， 人生第一次搞掂。都可能叻過你㗎。係啊。我話唔信啊嗱。嗱，你睇我揸杆就知啦，我都學咗幾分鐘㗎。大家雪亮眼睛嘅觀眾，你相唔相信佢呢球會入咧？我整個近鏡俾大家睇。嗱，當一個女人專注起上嚟咧，自己都驚啊！話俾你聽。唔單止你驚啊，連個無線咪都驚埋，受埋干擾啊！哇，喺你咁樣打落去，攝住喺度，即係入定唔入啊？唉，是但啦，我幫你推埋落去，當你入啦。Eddie here from Japan. So, how do you feel about this golf course? 唉，真係慘啊！受到干擾。呢位受訪者嚟自日本嘅，佢就話呢一個高球場係佢見過其中一個最靚，維修保養都好好，所以佢都會推薦俾其他人嘅。2日1夜咁快就完咯！開心嘅時光特別快，又係時候講拜拜，我哋都返屋企啦。多謝你收睇呢一集，拜拜，下次見。